嗯。啊，好熱啊！係咯。今日30幾度。死啊！喂，你條肩唔同咗樣嘅，有咩唔同啊？咪同平時一樣。你平時影手鬆都邊有咁緊啊？好核突啊！好鬆咯喎。真係好核突啊！你翻鬆佢先。啊，好熱啊！OK 啊，喂，你咁樣唔驚走光啊？成排樓冇扣。你哋睇裙㗎嘛？你咧係咪一樣？我有打底褲㗎嘛，使乜驚啫？唉，喂，唔好講笑，頭先你 share 係咪揾我哋啊？好似係喎。哎，嗱飛去啦，食翻。見完老師之後，我發現個頭紮得整齊啲，手緊啲，咪仲好睇，仲有禮貌。係啊，其實咁樣都唔係好老土啫，仲可以襯翻個校服添。咁先係標準嘅真光女兒啊嘛。同埋咧，我覺得靠翻頸行樓其實都唔係好熱啫，咁樣都比較搖比較好啲啦，而且本身有個冷氣。同埋做女仔都係坐得斯文啲好，咁先有禮貌，唔可以咁粗魯㗎。係啊，雖然我粗魯，但係坐得斯文都應該嘅。你呢啲唔係粗魯，係活潑啫。我哋要學識保護自己，免受傷害。唔應該俾人睇嘅就唔好俾人睇，應該俾人睇嘅都唔好俾人睇啊！做得好。好，各位同學，你哋而家打開呢本書第20課，我而家俾5分鐘時間你哋睇一睇，之後就會問一啲問題。唉，又要睇多嘅好悶啊！邊個叫你堂堂都唔帶書啊？老師咁重，你帶翻學校啊？咁你有櫃桶㗎嘛？櫃桶邊係帶書㗎？梗係擺零食啊、雜誌㗎啦。咁你應該好似我咁啦，一半係書，一半係零食同雜誌，咁咪用晒成個櫃桶咯。哇，真係好實用喎！當然啦。好啦，你哋有啲咩唔明白嘅地方啊？如果有嘅話咧，我就而家俾啲筆記幫下你哋啦，而家抄俾你哋。咦？又係嘉明揾你㗎？係啊。揾你做咩先？冇啊，嘉明同我一陣間同佢食晏咯，但係我頭先話同你食晏㗎嘛，咁而家都唔知點。唉，唔使考慮啦，同我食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唔覆佢啦。係喎，講翻嘉明個家姐咧，你一定都記得㗎啦，佢勁開心喎，落選港姐咯，得第3咋。哦，怪之第3名嗰個咁熟面頭啦。我哋初諗住投佢㗎，全民投票嘛，點知相反流咗，真係唔開心。你猜完未啊？最後一個開喎。咦？最尾5分鐘做啲咩好咧？等下先。真係太熱啦，温咗未啊？係喎，温咗少少咋。你温咗邊一 part？温咗15部分。咁得啦，我温咗下半部分，一陣間咧你做第1頁，我做第2頁。好啦，我哋最尾5分鐘互抄。就咁話。咁而家剩翻2分鐘，聽人講書啊。咁你聽書，我瞓覺啦。都係冇啦，你瞓覺我食嘢，有啲好。同學停一停，諗一諗喎。唔使停，唔使諗啦，佢都擰轉身見唔到你哋㗎啦，快啲食嘢，快啲瞓覺，快啲玩電話啦。但係你哋咁樣上堂，好唔尊重個老師喎。我唔覺得有幾唔尊重個老師喎，佢都擰轉身唔理你哋，掛住抄黑板啦，佢咪仲唔尊重你哋？佢係抄緊啲好有用嘅筆記俾你哋喎。橫掂你哋都唔聽㗎啦，咪想糟蹋你哋啲青春。但係你哋咁樣上堂玩電話，其他同學見到真係唔係咁好，好影響佢哋㗎。嗱，唔係玩電話啊，佢哋睇電話啫嘛，睇電話同玩電話係兩回事嚟㗎喎。但係你哋喺校園裏邊展示手機已經唔應該啊。邊度算係展示啫？佢哋喺櫃桶度玩啫嘛，又唔係舉出嚟玩，唔算展示啊。同埋你哋咁樣真係，其他同學真係會見到你用電話，真係好影響佢哋嘅學習。而且你哋突然間測驗又會出貓，真係好唔公平㗎，對其他同學。冇所謂啦，冇聽佢講。你唔好聽佢講啦，佢係魔鬼嚟㗎。我諗我知道我哋應該點。
1星期後，各位同學，記得上堂問叫你睇嘅書，要問你啲問題嘅咧。好啦，今堂就問翻你啦。第一題，知唔知道管理會計係俾邊一個睇嘅咧？我知道，請同學你答。係咪管理層啊？啱咗啊！好勁啊！你又識？梗係啦，我屋企温書㗎嘛。我發現咧呢排咧做啲功課啊都識啦，同埋老師上堂問啲問題咧，我哋都會識咯。平時我喺屋企做